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小紅嘅實況。今日我哋係要玩呢個細小的回憶二，係嘛？Episode 3啊，3定4唔知啊，反正就係啦。換咗新咪，而家方便咗，好嘢好嘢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我哋三層嘅，唔係開始，根本就未開未繼唔係繼續。邊呢？我覺得詭異空間吸引我多啲。不對不對，我要死了嗎？肯暈嘢，即係暈倒在地上。哇！咁啊，睇下先。林家具店店長講：林，你好似係未困藥百貨公司了。家具店店長就要看我的，不是吧？看我什麼啊？哦，你玩我啊？sorry 啊，等陣。薄荷嘅雪糕點解薄荷係咪人嚟？我想問下。鳳梨薄荷味、香蕉薄荷味、甜薄荷味、朱古力薄荷味，茉莉亞甜薄荷味、綠薄荷味、蘋果薄荷味，喂，咩都薄荷喂，唔得噶喎，咁樣真係，睇下先。喂，咁我哋點啊？呢個係咪上面頭先啊？唔理佢啦，探索先。影音店又嚟啦，掂咗你真係。任何有畫嘅地方都好吸引我。點解肚餓啊？哦，原來教錯咗。佢好似話要開和平，唔理啦，食個包啦。店長同你講嘢啦。歡迎光臨，我請問一下，隔離嘅書店點解冇開？書店佢需要閂門去隔離休息室，可能有機關連接書店。啊？咁我想問，其實點樣知㗎？你點樣知㗎？有秘密。任何有畫嘅地方都吸引我。好啦，各位再次證明我疑心係勁大嘅。佢話邊啊？隔離嗰間休息室啊？這是休息室嗎？書店啊，唔係喎，嗰邊有休息室啊？唔係呢度咪啱啱入嚟嗰度咯？做乜嘢啊我？這是休息區？不是吧？哇！真係你控制官喺度真係。好啦，係咪喺嗰邊呢？咩嚟？嗰度書店嗱，女關門，開咗門啦。哇，太多啦！現在是高手妹妹，我是妹妹啊。書名今天開始戀愛吧。書名，O 嘴 O 嘴 O 嘴。嗱，書店真奇怪。臨寫掙扎，自己寫掙扎，真係。林最喜歡就係雪糕，朱古力薄荷係他嘅最愛。我中意食曲奇妙脆。紅色女孩鑽石星露，鑽石。白砂糖節白砂糖笑。所以呢，要去邊啊？睇下先喺邊呢？咩嚟嘅？其實你哋我真係睇唔明喎。即係想同我講呢啲係燈啊？係咪高過少少？打劫的，搶嘢！真係兩個蛋糕。睇下先。合成商冇可能有嘢啦。咩啊？麥當勞，原來呢間麥當勞嚟啊！笑，麥當勞嚟噶。死我真係完全睇唔出啊！我初次思覺失調，原來係麥當勞啊，真係麥當勞啊！我打爆你。睇下先。咁樣啊？即係點啊？喂，點樣啊？
你話繼續我第3層啦，不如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好詭異咁，不如我將我哋傳送咗落第一棟度，我哋唔好理佢，繼續上去探險。嗱，唔好再入呢度啦，我哋去書店呢間書店睇下先，有乜嘢咧？嗱呢個好詭異啦。哦，呢度有嘢，呢度有嘢。資訊開啟係喺資訊服務室開嘅。燈飾嘅時候放大鏡，哎，有料啦，有料啦，我哋再睇下啦。哎，又有書啦，啊咪又有牌，講錯咗。係呢隻咪寫情書給他了，不過條在外邊怎麼辦？唔做死咯真係啊，頑固固執。唔該細聲啲。先啊！全場最大的家具店 XDD 魚竿，喂下魚先。喂完啦。電腦重型，配上我嘅掛畫，爽。廚房組合，噴咗啲咩出嚟啊？冇噴到。嚇死我！冇。組合床，呢個係擺明抄台灣嗰位大，暫時唔公名，大家自己上去抄。睇下先，保護色床，這太可愛了，這可愛嗎？我不覺啊。這不保護我同這真係打爆你。上下床，哇，真係經典。櫃子，擺衫喺上面。咩啊？睇下先，警滾啊！浴室你嘛？即場俾你試沖噶。呢排啲家具店都幾奇怪。烤箱好有嫌疑，但證明我疑心太重。這是收費處，好玩。嗱呢度，好冇嘢呢度，睇下先。呢個雙人床上面要擺杆呢？不明。沙發上面可以插告示牌，真係勁。沙灘椅、播放機，可能我哋閃人。望咩啊？望家，唔理佢哋住啦。我哋而家任務收到料啦，喺熄燈嘅燈飾嘅地方擺蛋糕。Eat your 蛋糕，I love 蛋糕，蛋糕是 yummy。攞個蛋糕好食喎，好似蛋糕咁，我都想食啊。燈飾嘅地方邊度有燈飾嘅地方？冇啊，冇燈飾嘅地方。喂，點啊，作者？上邊啊？不對啊，在哪燈飾的地方？你是傻的嗎，作者？喂，強行衝入噶咯，再唔同我講。喂，爆門啦！混帳，講又唔講啫。係咪呢個意思啊？呢度啊？重新亂 set 喺度，我要死啊！我竟然不知道，林小姐喜歡係書店那家伙，竟然比我更熟悉林小姐，就是代表我即將要死咩？開咗啲咩啊？呢度開咗。我琴日亂撞啫喎。看你後面，綁份暫時保管。嗱，跑學我屎，大家唔好笑。加上我電腦而家好叻。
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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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哦，等陣先，呢個極限跳嗎？太難了。啊，唔，牆上的按鈕可以幫助你回到雪糕，咁不知會唔會有副作用？先按這個。啊！我聽到你臨爸媽事情，我守護他，直至他離開吧。因為臨時我們的後面被撕破了。嗱，你我是什麼？吓？所以呢？哦，等陣先，頭先我係咪？頭先送咗去邊啊？呢個好似係，喂，等陣先，唔好，大家我要再買啦，啊死了，哎唔係，佢幫咗我咯，所以咧，俾我上咗嚟喎，翻咗嚟之後咧。亂開依然都有，真係勁！我很厲害哦，我很厲害。好啦，燈飾嘅地方又揾唔到啦，咁點算好呢？喂，大佬真係冇燈飾嘅地方喎，拜拜啊！算啦，下集再講啦，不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我睇完之後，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啦，就訂閱我或者 like 我。好，你哋嘅支持我出片嘅動力。好，我哋下次見，再見咯，拜拜。